哦，所以呢度點解會康王啊？係有咁樣嘅傳說嘅喎。即係假設全部呢個魚腩粉同埋雲吞麵執晒咧，得翻副記，你食唔食咧？你唔食都只能夠食嘅。但係佢話好唔好食咧？唔好食啊！好直接。好啦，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而家咧4:22啊，好熱啊，23度啊外邊。好啦，咁睇到呢個口，大家應該知道我喺邊吧？咁咧今日係喺呢一個陳家祠地鐵站呢邊。咁咧就打算咧由陳家祠呢度咧就行翻去呢個沿住康王路一直往前行。咁咧諗住咧行翻過嚟西華路呢邊嘅。咁啊，因為咧今日啱啱就喺呢邊咧就辦完簽證啊，咁所以咧就趁住呢個時間帶大家睇一睇而家嘅康王路同埋啱先所講嘅呢一個西華路嘅現狀。嗱，我哋先行一段路面先啦。咁其實咧由呢個口上去嘅話咧，一出嚟咧就係康王路同埋中山七路嘅呢一個十字路口啦。呢個 C 出口。因為感冒所以咧鼻音比較重還望各位見諒啦。呢邊咧基本上冇乜變化嘅。呢個中國銀行喺度10幾年㗎啦。馬路嘅對面咧就係以前嘅煙廠而家咧就變成咗一個創意園，叫楊濤基本上咧都係食嘢嘅多。呢邊中山七路。咁與之打對台嘅係咩咧？對面大家睇睇。對面咧呢個叫陸索商業街，又係好精彩嘅，有陶陶居仲有呢一個永利有好多間呢啲廣州非常之出名嘅本地嘅粵菜。呢個咧大家睇下就得啦。我哋而家喺呢度，下邊呢度咧就係主要嘅景區如果各位觀眾咧返到廣州，想由地鐵站呢邊開始去遊玩咧，其實可以跟住我呢個視頻或者跟住我攻略去做咁我而家咧就係展示俾大家睇。如果由呢一個陳家祠地鐵站出嚟之後咧，我哋點樣可以直接咧步行去到呢一個西華路嘅？眾所周知，西華路係美食天堂嚟廣州咧必定要翻嚟睇睇嘅。無論你喺唔喺嗰度食嘢都應該過去睇一睇廣州餐飲咧發展嘅情況。好犀利喎！呢個咧樓盤咧開咗都唔夠，開盤唔夠應該係2年左右吧。跟住咧基本上我而家見到都住滿晒啦。咁但係咧佢又有公寓啦，同埋呢個住宅嘅性質唔同嘅。之前咧同大家都科普過，公寓咧佢嘅售價咧會比住宅咧平好多嘅，起碼平1/3以上啦。因為佢嘅性質咧係商用嘅，所以咧佢嘅水電全部都係商用嘅，價錢咧會比民用嘅會貴好多嘅。產權咧只有50年。住宅咧就係70年嘅呢個使用權啦，同埋民用水、民用電，相對嚟講咧就更加平但係咧價錢係貴好多㗎。講緊樓價，每平方米嘅價錢咧會貴好多嘅。
今日太陽好好啊，天氣好靚。哇！仲有紅毛泥喎，不過呢啲應該係唔係以前我哋睇到嗰種紅毛泥啊？即係嗰啲磚頭啊，因為紅毛泥唔環保，早就已經取締咗㗎啦。以前呢個位置咧，我好中意嚟嘅，因為咧呢度咧佢係賣單車嘅。以前我部單車喺度買㗎，跟住有咩問題咧，就自己翻嚟揾老細啊。老細會幫忙整啊，幫忙調啊咁樣嘅。不過廣州而家咧就賣單車嘅咧就可謂係生意好難做啦。以前我咧就中意踩摺疊單車，咁啊自己買翻嚟咧，仲會去改裝啊，令佢更快更型啊咁樣嘅。不過收尾咧，因為多咗共享單車出現啊，所以咧基本上咧就冇乜人再玩單車啦。喺廣州好少啦，變咗本來小眾，而家少之又少。特別係好似我哋玩摺疊單車嘅嗰批朋友啊，全部都我哋叫退坑啦，即係都唔再玩啦。所以咧，摺疊單車鋪喺廣州就基本上咧越嚟越少啦，一間一間咁執笠，全部都係拜呢一個共享單車所賜啊！呢啲隨處可見，數碼即走。咁另外咧，我又玩過下呢一個公路單車㗎，但係咧公路單車咧亦都有一個問題，就係咧廣州嘅路況啊，我係講話騎行嘅條件啊比較糟糕，跟住玩咗2年咧，玩唔喐啦，因為咧基本上你唔係深夜出去騎咧，就只能夠凌晨出去騎。頭都大埋，事關咧廣州啲車咧，特別係而家咁多電雞咧，你想騎車騎得舒服咧，根本冇可能喺譬如話6點到10點之間啦。咁你夜晚黑講緊，你想去騎車咧冇可能啊！朝早又要返工，因為車太多啦。呢度有個汽車美容，好搞笑嘅喎！我之前咧部車喺度洗過一次，咁佢就係出咗名咩咧？出咗名快啊！洗得乾唔乾淨啊？見仁見智咧，我覺得一般般。但係佢洗得真係好快，部車一停低咧，5、6個人衝上嚟，跟住咧對住部車就一頓輸出啊！20分鐘咧，基本上就洗完啦。我哋一般咧出去洗車咧，譬如話精洗咁啦，起碼1個鐘頭打上先可以攞得到個車嘅。呢度又唔使㗎，因為佢5、6個人衝上嚟，跟住咧佢幫你精洗都係20分鐘洗完啦。咁可能你就會係嘛，心裏邊有種想法就話佢洗得乾唔乾淨㗎咁。所以我喺度體驗過一次之後，後邊咧都冇點喺度再洗車啦，去咗另外一間沿江嗰邊。說時遲那時快，見到個單車鋪啊！嗱，呢個美利達單車咧，以前咧我哋基本上就唔玩呢個牌子，因為咧佢係做呢一個叫做越野車比較多啊。咁咧亦都有呢啲公路車，都玩過下啦，自己都算係頗有研究啦。呢個廠咧，據說以前咧接咗好多啲歐美大品牌嘅低端車架代工嘅呢種訂單嚇，所以咧我哋平時見到嗰啲某某好大型嘅歐美品牌咧，佢嘅低端線咧即係入門級啦，我哋叫做入門級咧，
都係佢代工嘅，但係咧價錢咧就會比佢自己品牌出咧會貴過大概1倍左右啦。所以咧以前咧基本上我哋都唔點玩呢個品牌。咁作為中國人咧，最自豪肯定就係有一個國產品牌咧，非常之犀利啊！從技術啦同埋工廠嗰方面咧，都碾壓呢一個歐美品牌嘅，就係捷安達啦。呢個捷安達呢個牌子咧，年年都有贊助呢一個環法單車賽啊，據說成績都唔錯。所以咧，相當於你用咗一半嘅價錢啦，你又都可以去買得到一啲歐美牌子咧一樣咁嘅技術啊！喺我玩車嘅年代咧，捷安達一台頂級公路車咧，大概講緊都係5-6萬蚊嘅啫。但係咧，講緊啲歐美大牌子咧，可能咧呢個價錢淨係可以買到個車架嘅。由此可見咧，其實係差別好大。不過咧就講多啲就係話咧，而家玩自行車啊，特別係呢種公路自行車咧，標籤化咗啦，所以咧我對呢個運動咧覺得又可惜啊，又覺得有啲唔係好抵。點解咧？因為其實佢係一件好事嚟嘅，因為佢係一個好健康嘅運動。但係咧，而家咧就變成咗高端社交圈嘅一個名片，變成咗有錢人嘅一種點講啊？彰顯身份嘅一個標籤嚇，一個 label。咁呢樣嘢令我係覺得比較可惜嘅，因為真正中意踩單車嘅人咧，好多人係因為呢樣嘢咧勸退咗。即係例如話車隊裏邊咧有1-2個人咧踩閃電啊、踩梅花啊咁大家咧就會去攀比啦，跟住咧就會去換車彰顯實力啦。但係咧，好似我哋以前玩捷安特呢啲人咧，明明技術唔差嘅，都會俾人點講，有少歧視啦嚇。好啦，講多咗啦，講翻我哋而家睇到嘅嘢先。呢個叫康公直街，呢個係南海縣志上面寫嘅一個關於康公直街嘅叫做一個介紹啊。所以呢度點解會係康王啊？係有咁樣嘅傳說喎。康寶銳列為康寶銳 ，OK。關潮大將康寶銳，有建廟於宋邵興間者其餘稱宋建、明建、奕翼。即係話呢度原先應該係有個庵㗎嚇，記念呢個康寶銳將軍，所以康王路咧應該係有個康王廟嘅，可惜而家睇唔到啦。咁梗係啦，康王路咧之前因為呢條路要修葺咧，成條路點講啊，由頭到尾封到底啊！封住嚟整到而家咁樣啦，而家仲整緊嚇，挖緊隧道啊，講咗好多次啦。後邊呢度挖條隧道咧，會直通機場嘅，咁即係旨在令到芳村啊，即係我哋講話西面嘅人民咧，我哋嘅居民咧，可以更加方便地去到我哋嘅廣州國際機場，叫廣州白雲國際機場，坐飛機更加方便。同樣更方便大家翻屋企，就咁啦。對面咧就係大名鼎鼎西華路啊！我哋而家等緊紅綠燈啊。呢度亦都係西華路啊，但係呢段咧相對嚟講咧就
冇咁精彩，所以咧除非好想食嘢啦，否則咧我就唔行呢邊。好，頭先偶遇咗一個婆婆過嚟問路，婆婆問我稅務局喺邊，我一查，咦，點解會喺呢個天河區嘅，即係去到珠江新城嗰邊啊？跟住再睇睇，哦，原來有個稅務廳啊，喺西華路路尾嗰度，即係去到彩虹橋啦已經。咁啊，都非常開心啊！成功為婆婆指咗路，希望佢講得切啦，因為5點鐘落班㗎啦。好啦，終於嚟到呢個傳說中嘅西華路啊！其實本來我係想咧帶大家行地底呢個空間嘅，即係叫做以前我係叫做柏萊德商業廣場啊，但係而家咧好似佢啲入口全部關晒，所以咧行唔到啦已經。依個犀利啊嗱，呢個咧雍和酒家犀利喺邊度咧？大家睇睇佢，28蚊隻乳鴿喎，9蚊一雞，9蚊雞一位花旗參燉竹絲雞啊！依邊咧應該大家喺度買斬料，咁啊佢嘅燒鵝啦，佢嘅叉燒啦都係好唔錯嘅。然之後咧呢度新華路咧，咁啊今日又去睇下有啲咩新奇好玩又刺激嘅。啱啱嚟到初來乍到嘅一啲新鋪頭啦，老字號咧就成日都睇㗎啦啊！其實我都有段時間冇嚟西華路食嘢啦。方記咧，咦？方記個招牌咧省翻靚仔喎，好似之前咧冇咁靚啊。不過咧好多本地嘅朋友咧都話方記而家咧今時又唔同往日啦，即係話佢腸粉冇咁好食啊。對面有天寶食坊啦，有一言難盡嘅西川富記魚蛋粉啦。點解話一言難盡呢？即係你話廣州咧，如果真係冇得揀啊，即係假設全部呢個魚蛋粉同埋雲吞麵執晒咧，得翻富記，你食唔食咧？你唔食都只能夠食嘅。但係佢好唔好食咧？唔好食啊！好直接嘅我。好多年前食過一次啊，除咗佢開得比較夜之外，佢冇咩特色啊。呢間新嘅喎，港式雲吞麵新鋪頭喎，叫咩？冇得頂，應該係最近先開㗎，我未食過。9個8，鮮肉雲吞麵，3個8一碗豬紅，唔係3個8，3個8。OK， 揾日試下先，唔知道得唔得？未食過，但係冇乜信心啊！對面有間行運燉品啊，又係新開嘅。除非好平，否則咧可能會去考慮嘗試。然之後我有個疑問嘅就係呢個位置啊，呢個封閉嘅呢個位置咧，話搞地鐵咧，唔知搞乜嘢啊，搞咗好耐啦，都一直都係咁嘅狀態，純粹好奇一下。對面呢啲咧就係細個咧經常過嚟
食呢一個叫做宵夜嘅時候啊，會揀嘅鋪頭啊，譬如話歐記啦嚇，20年老店何止啊，唔止20年。隔離呢間四川料理又係啦，好多年㗎啦。呢度有間雲吞麵，我呢間咧就有啲時間㗎。門口有碌竹喺度啊，即係時不時可以表演一下，摁一摁，俾大家睇到點樣竹升麵點樣摁出嚟。跟住對面咧有間順勢牛雜湯，呢間犀利啊！由市場開出嚟㗎，呢間咧就係之前話金發街牛雜湯喺邊度啊？就係佢啦！記住啊，唔係牛羊雜啊，人哋從來冇買過羊雜嘅。老闆我求證過嘅，老闆話咧謠言嚟嘅，我哋從來都唔買牛羊雜嘅，淨係買牛雜嘅啫咁。今日居然冇開鋪喎，少見啊！佢哋按正常嚟講應該係1年365日咧無休嘅。咁睇翻呢邊咧，呢條叫司馬街啊，呢度整間咩河套雪花粉啊！咁呢邊咧其實就司馬街呢邊咧比較多係咩咧？比較多係一啲咖啡店啊，唔知係咪咧最近呢個風潮過咗啦，所以咧咖啡店咧逐漸都係要低頭啦嚇，轉翻呢一個 channel 嚇，做翻飲食。呢度有一間強記竹升麵，又係新開到啦，1996年西華路店。呢間劉福記，呢間係西關劉福記嚇。有兩間㗎，一叫恩寧劉福記，一個叫西關劉福記。呢間咧，我好耐之前食過一次，冇咩印象啦已經。即係佢唔係好精彩，所以咧冇咩深刻嘅記憶點。南口留香，每日限量仅20斤，阿姨的手工现刀，售完即下架。前面啊排長隊啊，唔使講知咩回事啦。排長隊呢個咧，肯定就係生煎包啦，藤原生煎啦嚇。日日都係咁排隊㗎啦。間咩？財神清湯羊，純正內蒙。呢個地方存疑啊！
邊有咁多內蒙羊啊？咁多內蒙羊，真係養都養唔切啦！呢個地方存疑啊！而且咧，廣州咧，我哋係食東山羊嘅，就同其他地方唔一樣啊！我唔知道佢所講嘅呢一個內蒙羊係咪就係東山羊，但係據我了解應該唔係。所以咧，廣州食嘢咧，其實唔好佢話乜就乜啊！一定要自己帶個心眼。商家話乜嘢大家心裏邊打個問號。呢個係賣包嘅喎，好易喎，又排長隊。每次行到呢度咧，我都會睇下呢一個工商銀行呢個招牌啊，好有歷史感嘅一個招牌。咁佢以前確實真係工商銀行嚟嘅，但係咧唔知係幾時啊？應該係差唔多10年前咧，咁佢就冇做啦。咁個鋪頭一直咧吉住喺度。喺呢個位置應該算係西華路為數唔多能夠見到一啲歷史痕跡嘅地方。因為成條路咧都被深度開發過㗎啦，所以咧基本上應該係見唔到舊時嘅一啲歷史嘅痕跡。我覺得唔好食啊！嗱，我哋再由呢一個西華路咧過個馬路先啊！轉入嚟光復北路啊！光復北路呢條咧應該算係路頭啊！其實咧，我願稱之為咧西華路嘅分支。點解？因為其實佢都受到西華路嘅大量嘅影響啊！好耐冇睇房價啦，我哋睇睇呢個附近啲房價先。嘉禾苑4萬蚊，西華路2萬9，西華路2萬7，麗城居3萬7，西門口廣場4萬6。你去搶啦！今時今日咁嘅行情咧，仲敢掛出嚟咧，證明佢唔係好想做生意啊！呢邊咧都有好多嘢食㗎，有食雞煲嘅，前面咧又有食雞煲嘅，仲有食海鮮嘅。咁邊間多人排隊咧？大家去邊間就啱㗎啦。其實咧喺廣州食雞煲咧大差不差啦嚇。對於過嚟旅遊嘅朋友咧，其實基本上食起身啲味道都差不多。可能咧就只有老廣州咧先知道，邊一間每一間佢特色係乜嘢，口味係點樣。每一間佢啲雞食起身嘅口感啊、味道啊如何佢嘅雞煲嘅湯底，佢嘅特色呢啲咧應該都係本地嗰啲老廣州嗰啲好嘴刁嘅老廣州先食得出嚟。咁說實話我都唔係啊，
我可能都冇食得話咁溜楞啊，可能咧就係知道每隻雞，呢一間食起身啲雞肉咧就唔好咁柴，係嘛？佢個湯底可能就藥材底啊，咁啊可能啲底味咧呢間同嗰間比咧有啲唔同，我更中意邊一間咁樣咯。哇，好犀利啊！嗱，之前講過嘅呢度對面呢一間咧，送上碼頭食啲平價海鮮菜㗎嘛。而家咧巴閉咯，你睇對面啦，哇！擴到咁大嗰啲面，證明咧賺到錢啊！有一說一咧，佢啲價錢唔貴咧，而且啲海鮮咧都算係新鮮。關鍵就係價錢唔貴，味道可以啊！呢度咧大家最中意噶啦，哇！3.9一支純生啊，咁平咩？有得離譜啊！煎唔大啦，蝦38，一煲粥先蝦蟹粥48。粉絲大支買重一28蚊，哇！可以。好啦，咁咧呢個咧就可以等陣間咧同太太講下，商量一下，等我手尾好啲嘅時候咧，就再過嚟食。因為咧而家感冒啊，食龍肉都冇味啊。呢度啦，呢間犀利啊，威少雞煲啊！出晒名㗎啦，廣州。咁咧，肯定要排好長嘅隊啦嚇。大家如果翻到嚟啊，咁啱得咁巧呢段時間咧，即係話好似而家咁咧，唔使排隊嘅，5點零鐘咁過嚟，快快脆脆食個雞煲體驗一下都幾好嘅。夜晚黑咧就咪啦，尤其是係週末，咁可能你要等2個鐘頭嘅。好啦，差唔多啦，我哋睇翻時間咧，今日都睇咗唔少嘅地方啊。咁見到西華路咧依舊非常之熱鬧啦，開多咗幾間雲吞麵鋪啦，有機會都可以試下。好啦，今期視頻咧大概去到呢度。中意我頻道咧，記得要為我點個訂閱；中意我視頻咧，記得要點讚之後轉發出去俾更多人知道。咁我哋咧每日都會帶大家去睇廣州新面貌嘅。好啦，咁我哋今期睇住咁多先，下期仲會有更精彩嘅內容等住大家嘅。我哋下期見啦，拜拜。